額咧一定要夠高、夠闊、夠飽滿，所以拍子額咧就成個相最靚嘅。所以少年咁早起運就啱嘅，因為我成日講啦嘛，額如果闊高或者飽滿咧，就係一係就屋企出身好有錢嘅，一係就好早行運，咁就算好早行運啦，所以好靚嘅。霆鋒呢度有個真係好勁嘅美人當喎。同有美人當你就知道啦，與父無緣。金雞啄印堂，與父無緣，早出嚟做嘢。同埋我又講過啦嘛，佢係眉骨突額粒嘅，代表少年有個運。就30歲嘅時候要再跌落嚟，要再從頭再起過，所以佢30歲一個界嚟嘅。所以30歲前咧，所有嘢收成，不停買嘢，唔好揸錢喺手咯喎，就千祈唔好投資做生意，因為如果揸錢喺手，唔投資做生意，佢冇嘢敗噶嘛。通常啲人敗咧係投資做生意，或者嗰陣時突然間睇到有個好嘅機會，佢一嘗試，點知原來就個氹嚟嘅。所以記住30歲唔好做生意，穿過呢個30歲後就會再起啦。係啦，冇錯，30至34好似都仲有一段距離喎。冇錯，咁你提醒定先啫。咁你話佢兩個係咪啊？柏芝唔做嘢，霆鋒做嘢啱咧？其實就幾啱嘅喎，因為霆鋒嘅鼻咧特別高、特別長、特別直嘅。咁我成日講啦嘛，男人鼻長咧就比較有主見啊，做嘢中意話事咯喎。咁啊，柏芝咧個鼻梁咧就比較低嘅喎，鼻梁低咧就代表個人。柏芝個鼻係有啲孩子鼻嘅。冇錯，孩子鼻嚟講咧就一係嫁少婦，一係嫁老夫嘅。因為老夫意思10年以上，少婦就差唔多年紀或者細過自己，咁就啱嘅。係咪差唔多年紀？差唔多年紀啱嘅。咁呢個鼻梁冇咁高咧，就配個鼻梁高嘅老公咧就啱㗎嘛，係咪？咁變咗乜都聽晒老公話，老公去邊佢就去邊，嫁雞隨雞，嫁狗隨狗，嫁着馬騮就隨山走啦嘛，係咪？咁啊，柏芝唔會真係相夫教子咧？如果睇個相就會似嘅，因為個相嚟講我哋好容易睇嘅。女人嚟講咧，最緊係鼻唔好太高，就會因為你唔係話要。拳都高嘅喎。拳高靚啦，拳高咧叫幫夫旺夫。咁如果鼻梁高咧，就代表唔係相夫教子，係代表本身享夫福，唔使做太太。如果佢兩拳高，個鼻梁冇咁高嚟講咧，代表成日會幫個老公。因為啱啱我頭先咧亦都睇埋佢嘅八字，原來佢而家咧就行緊師奶運，就貴人舒服懶運，個人做嘢就唔係好積極嘅。同一樣咯，你咪話。而家開始係貴人舒服懶運，所以就做嘢唔積極。但係原來見到佢36一路至到66咧，30年都係幫夫運，所以原來佢第日咧就係幫個老公處理得好叻嘅，咁咪似霆鋒阿媽啦喎，又係幫曬啲老公處理得好叻嗰啲嘢，所以叫幫老公幫得幾好嘅。咦？咁佢同阿奶奶狄波拉個相，佢哋相處得好唔好咧？哇！呢個我就真係唔識答嘅喎。好似而家聽聞佢哋都幾好。自己呢個要自己相處先知啦，因為我就答唔到嘅。因為咧，其實我哋睇一個人容唔容易相處咧，最緊睇個眼惡唔惡嘅啫。我成日講眼惡者就情多薄。咁譬如你家婆比較惡，或者係嗰個新抱比較惡，咁你大家相處咪比較困難少少啦，係咪？咁如果兩個眼都係比較善良咧，其實好多嘢咧好容易溝通嘅啫。咁但係柏芝其實你嗰時咧咪話咧個下巴尖咧就唔中意留喺屋企咁。冇錯。柏芝下巴好尖嘅喎。咁下巴尖嚟講，如果老公再外地拍戲，佢外地拍戲跟住佢走咧，都叫做唔係留喺屋企嘅，可以多啲去唔同地方住咧，個人都冇咁悶嘅。其實就唔係好容易過到悶嘅生活嘅。咁如果你問佢婚姻好唔好咧，其實喺個額嚟講咧，暫時都睇唔到有乜大問題出現㗎。因為我哋睇相嚟講咧，額有個坑就代表24感情變化，呢個唔使理啦，係咪？如果眉頭亂咧就30-31，感情容易出現障礙，咁又唔係好亂喎。如果眼尾耷咧，亦都係代表39-40樣感情障礙，或者鼻梁有折嚟講咧，都驚感情有問題。